Hello，咁今日咧就要嚟介紹下我收藏嘅紙幣嘅，咁就由最常見嘅開始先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澳門紙幣，上面有一個係舊版啦，下面有一個係新版。咁你見到點解新版嗰個比較污糟呢？其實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年少無知啊，咁咧就一直喺度揸住張紙幣呢，咁就黐咗啲手汗落去。而家諗翻都覺得好笑。好，咁跟住就係後面啦。咁澳門咧好似係呢兩間銀行出紙幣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係都係一啲常見嘅紙幣啦，一啲嘅日元，係啦。咁咧呢啲就比較舊啦，咁呢張就係新版嚟嘅，呢張1000日圓。咁我覺得咧新版好似比較靚，尤其係後面啊嗰幅畫，係啦，舊版嗰個咧好似比較單調啦，右面乜都冇，但係咧新版嗰個咧就比較豐富。唔知大家中意新版定係舊版多啲咧？咁其他面額嗰啲咧我就攞唔到啲新版。係啦，好，跟住咧都係常見嘅，就係韓國紙幣呢啲，係啦，係啦，你又見到啦，好多手汗黐咗落去啦，污糟晒。而家諗翻都覺得好後悔啊！係啦，咁我就有呢啲嘅韓國錢。咁跟住咧就係美國啦。美國紙幣入面咧，我1蚊係攞得最多嘅，好似有6、7張咁多。咁呢張10蚊紙幣咧，就係前幾年喺親戚嗰度攞到嘅。好，跟住咧就冷門少少啦，咁就係泰國嘅。咁中間嗰張咧就係新版，係啦。然後啦，印尼啦，唔知大家見過未咧？係啊，上面黐咗張越南。係啦。咁呢兩張係點樣嚟嘅咧？就係喺我嫲嫲嘅一個印尼姐姐嗰度攞到嘅。我同佢講我有收藏紙幣習慣啦，跟住佢就好大方咁樣送咗俾我啦。咁冇記錯咧，好似係值大約10蚊港幣到。好，跟住到越南盾。咁呢3張你哋見到咧，好似好多個零啦，好大價值啦。咁但係其實咧計翻個匯率咧係得幾蚊港幣嘅啫。咁呢幾張咧就係我家姐去完越南旅行嘅時候送俾我嘅。好，最後啦，呢張我諗大家都好陌生啦，就係伊朗紙幣，有冇見過咧？係啦，咁佢面值係幾多咧？就係5000啊。嗱，一樣啦，你見到好多個零啦，咁但係個價值咧，伊朗打仗之前咧就係值好似2、3蚊港幣嘅，跟住打完仗之後咧，而家咧就好似連1毫子都唔值，係啦，貶值得好緊要啊！好啦，咁以上咧就係我所收藏嘅紙幣嘅一個整理，係啦，唔知大家見過幾多種咧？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拜拜。